喂，早晨，今日係我放假嘅日子，咁今日唔使翻工啦，就正常嚟講就應該係瞓到好夜嘅，但唔知點解咧，心血來潮就俾人叫醒食早餐咁樣。係咁叫我嚟話，因為其實你推介話呢度好好食，我一定要嚟。但我成日翻工都冇乜時間，又真唔早起身喎。咁今日心血來潮，突然間就早起咗咁樣，就捉咗嚟食早餐。我都唔知道食咩嘅，可能都係嗰啲乜嘢炒蛋啊，點解煙肉，點解多士。好耐咧都冇鋪片俾大家睇啦。咩原因咧？其實原因就係因為工作比較忙啦，日日都要翻工。咁放工之後都比較攰，所以就拍到片。而且其實都諗唔到拍咩好，因為嚟到其實拍攝呢度俾大家諗得要悶嘅，因為呢度比較郊區啲，唔似得 Sydney 啊、Melbourne 嗰啲大城市比較多嘢睇。呢度其實有少少郊區，有少少農村 feel 嘅。咁比較市區嘅地方咧，其實都影晒俾大家睇啦。咁周圍其實都係差唔多，所以都唔知拍咩好。當然呢度都係好多旅遊景點啦，例如咩兔仔島啊，啲動物園睇袋鼠啊咁樣。但係因為翻工都冇時間去，抽到時間先再過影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平時就唔知拍啲咩好，所以就諗下，不如今日嚟食早餐就拍一拍啦。因為聽講呢度早餐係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咁等陣我哋喺呢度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超市啦，買一啲材料。因為之前咪講過話想煮呢個袋鼠肉俾大家睇下嘅咩，試下試煮袋鼠肉睇下好唔好食。跟住我哋就會買材料去煮袋鼠肉俾大家睇下。頭先嗰杯嘢唔係我嘅，而係人哋嗰個 waiter 將佢擺咗落我度，飲咗啖，拆散咗人哋個心心添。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嗰啲好中意飲咖啡嗰啲人。我哋試下呢個佢哋呢個嘅 cappuccino。唔係好識欣賞。呢杯係梳打水加咖啡加糖漿溝出嚟嘅嘢。都係唔落嘅一種俾翻你。你將呢個連結邊，即係上面嗰層剝開佢，然之後你將呢啲咧浸落去，浸。你將上面嗰層膜頂住一個窿。味道係唔錯嘅，而且都幾好玩嘅，幾有創意。點解你呢個大飯咁多嘅？我唔知啊，佢呢個係新嘅，我想試下。我唔知係點樣。你唔係就咁叫我食呢個做一餐啊？有啊，睇對豬肉啊嘛。入翻下啲醬蝦落去，啲飯前會點樣？我自己就唔算特別中意食啲落好多汁啊，落好多醬落去，好多香草嘅嘢。因為啲西餐咧，中意落好多香草落去，但我自己就唔係話特別中意香草嗰陣味。不過呢個我覺得可以接受啊。其實你唔好睇我呢份嘢咧，兩隻蛋加啲麵包，好似好細咁樣，其實都夠飽，因為佢平，先8蚊澳紙啫。但係佢呢啲麵包其實都夠飽啊！你諗下，因為差唔多成2塊麵包加啲蛋落去，加杯嘢飲，比較細食嘅人嚟講係夠嘅。哇！食飽咗咧，嗱臨走啦，個天咧好似又想落雨嘅。好，食完嘢咁，而家就去買今晚煮袋鼠肉嘅材料。Let's go！
到咗啦，哇！而家落緊雨，快啲行快2步。嗱，我去買埋啲要買嘅嘢走啦，咁就可能會試行雷添啊！而家就要去買準備個材料啦。咁要咩材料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諗住呢個袋鼠肉煮呢個紅酒燴袋鼠肉，呢個煮法係煮牛肉嘅，煮牛肋條。我試下改良下佢，將牛肉變做袋鼠肉，睇下好唔好食。我而家去買個材料先。喺外國啲超市咧，其實等同於即係我哋喺香港啲街市咁樣，咩都有，咩都夠。跟住之後你買洋葱，咁凍嘅點？跟住買嗰啲罐頭茄膏啊，紅酒就唔使買啦，紅酒屋企有，應該都係呢種啦。冇啦，跟住袋鼠肉啊嘛，呢個 kangaroo 屎忽肉，似乎呢個平啲。分量少啲，就你啦。歡迎翻到嚟正哥哥廚房，咁嘢就買晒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就需要介晒啲材料先。咁啊，有我哋嘅主角啦，袋鼠肉啦，買翻嚟係一餅嘢嘅啫，就解凍，頭先解凍解咗好耐。跟住有紅酒，咁呢支紅酒就係、就唔知邊個飲剩擺喺度嘅。咁啊，係澳洲自己嘅紅酒嚟嘅，好平嘅。喺呢度買紅酒啊、白酒咧都好平嘅。跟住有茄膏、洋葱、西芹同埋甘筍。咁材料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冇話好複雜嘅。當然有啲人煮嗰啲紅酒燴牛肋條咧就複雜好多啦，又會落好多其他咩香草啊，又會落咩雞湯啊嗰啲咧，咁我呢個就簡單啲啦，唔使搞咁多嘢，因為煮出嚟都唔知好唔好食嘛，費事搞咁多嘢啦。咁咧洋葱咧就唔使咁多嘅，半個夠噶啦。其實啲袋鼠肉咧睇落同牛肉咧分別都唔係好大。要炒嗰啲洋葱先，燒完咗嘅話咧，我哋落啲油，我哋落啲洋葱落去，爆一爆佢得㗎。咁爆落去大概有少少金黃色啦，就可以落埋啲西芹落去爆。個面啊變咗色就得啦，唔好將下啲之後仲再炆佢。跟住就係準備紅酒同埋一個茄膏。咁紅酒大概落幾多度咧？我諗一半咁就夠啦啩。好似好你正喎，整啖。跟住茄膏開定嘅出嚟先。可能茄膏咧，我買錯咗啊！我買咗呢個茄汁呢個濃湯喎。我即刻落翻，好彩我喺屋企對面有得買呢啲配料啊，呢啲嘢。
即係買翻皮過去，落埋呢啲配料。我把堆落埋啦，嗱金粉都可以落埋，跟住就係落紅酒，不如多啲添唔死啦 ，OK 嘅。跟住茄膏，你可以落好多，你可以落半樽嘅，嗰啲最調味最後先落，水等陣要落。火就開大佢先，大概落到去冚晒啲油，冚晒啲配料度。整完一咁樣咧，等佢滾，然之後用細火燜翻佢半個鐘，然之後咧就熄咗佢，等佢自己係浸半個鐘之後咧就再滾翻佢，咁就食得。因為牛之前我試過嘅，試過煮牛肋條，但係又未試過袋鼠肉，咁我諗差唔多啫，都係嗰啲嘢嚟嘅啫。其實呢道餸咧就好簡單，最主要就係耐性，因為咧佢需要等嘅時間係好長嘅，所以就係啦，要等下佢。其實呢味餸咧落咗最關鍵嘅一樣材料，冇錯，就係呢隻嘢啦。要落啲貓肉落去調味咧，先好食嘅。係咪啊？放到嚟嘅，哎呀，屌佢咬我啊！1 hour later， 我睇下先啊。哇！咁其實呢個時候而家就好酸嘅，我哋先開翻着佢先，較翻佢大火去滾翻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先至落糖同鹽去調翻個味佢，3羹到4羹糖咁啦。跟住鹽都落少少嘅，咁慢慢去試下條味咯，慢慢去夾啱嘅味。咁而家少少酸係 OK 嘅，咁就可以起鑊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我研發嘅紅酒炆袋鼠肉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好唔好食嘅，個汁係 OK 嘅，但係咧咁樣煮袋鼠肉飯頭我真係未試過。咁啊，我試下先。都 OK 喎，但係咧，得嗰句袋鼠肉咧冇咩肥肉啊，有啲瘦啊，所以咧肯定就冇牛咁好食噶啦。味道好似牛肉，但係牛肉仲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噏唔出係咩唔同喎。咁都 OK 嘅，睇唔睇人咯？喂，試下睇冇味？無從落口，揀牛最細嘅試下。你試唔試下？睇聞下，等佢聞下睇佢咩反應。貓都唔食嘅嘢，貓都走咗，我見唔到啊！好嘢味喎！冇死，好啊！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俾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我會繼續喺我嘅 channel 度鋪我有關澳洲嘅生活片段噶啦。拜拜。